我記得有一年有位前女友佢問我，佢話：喂，你發咗達第一件事會做咩？跟住我話：我一定會買樓。而且我仲諗住裝修嘅時候一定要裝一個 executive look， 即係好似今日我帶大家上嚟睇我一位朋友嘅裝修規格。一返到屋企，一手掌控，咁咪 executive 咯。乜嘢叫 executive look？ 顏色深沉，實而不華，顯得嗰個人做事認真，咁先配得上 executive 呢個名詞。Executive 對時間掌握係一絲不苟，雪櫃、煮食爐、抽油煙機、星盤、麵包機、洗碗碟機同埋地櫃、吊櫃一定要係齊全，咁先至能夠配合到 Executive 對時間掌控嘅要求。我當時同前女友講，我話如果有間 dream house 之後，就可以招呼朋友上嚟飲下紅酒、焗下麵包，同埋一齊談天說地，係咪一個好嘅 idea 呢？我就中意整啲咩嘢食啊？蝦沙律，食不言，寢不語，定係喜歡一人一句，千言萬語。你估下呢個巨廳能唔能夠坐到7個朋友啊？嗱，點解會係7個？咁中意嘅嘢冇解，亦都冇計嘅喎。Executive 裏邊最重要嘅元素就係深沉色，但係淺色亦都唔可以缺少。深沉色撞埋一齊，形成咗一種強烈嘅對比，反映咗 Executive 做事果斷一致。哇！如果我細個有個咁嘅 dream house 嘅話，起碼每一場都係一個好夢啦。就算如果考試讀書溫書辛苦嘅話，瞓餐覺都會舒服啲。身為 executive 嘅朋友，如果嚟到呢度作客，能夠有間房之餘，仲有埋個廁所嘅話，呢個 executive 都會覺得好有 face。鏡頭一轉，嚟到2025年嘅6月某一天，咁當然啦，我同嗰位女朋友就唔能夠走到盡頭啦。不過柳暗花明又一村，我俾呢一度呢個鏡頭震撼咗自己。點啊？覺得點啊？喂，嚟個投票先。當然我係希望女士投票先啦嚇。如果你有個咁嘅浴缸，你係會關上個簾，定還是打開個簾喺度沖涼呢？第二條問題係男士嘅，如果你有個咁嘅廁所，你希望你入邊有陣時喺個浴缸裏邊沖涼呢？咁沖涼嘅時候，你希望關上簾，有陣時打開個簾沖涼呢？啊，男士女士，如果你哋入到嚟呢個洗手間，有個淋浴同埋一個浴缸嘅話，你哋首先會霸邊一樣嘢先？點啊？係咪覺得好震撼啊？當然啦，如果長此下去喺嗰邊洗手間或者浴缸咧，進行活動嘅話咧，其實係都唔係太健康，起碼都冇得休息啊。咁一個休息好休息嘅地方咧，就一定係呢一度啦。呢張床亦都係香港人夢寐以求嘅。咁有個咁樣嘅浴缸同埋一個咁樣嘅主人房咧，就霸咗整個單位嘅呢一邊啦。呢個 executive 嘅
單位呢，我相信亦都非常之滿足到大家，起碼滿足到我自己先啦嚇。好嚟，咁今次各位夢已發完，希望各位今次就中意我睇下呢一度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啊，夢發完之餘呢，就唔係完嘅。咁啊，我哋希望身邊嘅朋友、我嘅朋友、你嘅朋友或者親戚呢，希望繼續發下你哋嘅夢，因為人冇咗夢想就等於鹹魚一條。咁呢個道理你哋都會聽過啦。有咗夢想先至可以繼續出發，前進每一步人生嘅難關。咁我哋人生得以有意義，同埋一路向上。共勉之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喂，哇，咦正喎，成個景都望晒喎。爭啲留咗喺度，喂，仲唔快啲組團嚟睇？